真係開波暗定先咯。係會跟個波轉嘅。使唔使擺冇擺前啲咯？擺呢個。你擺後啲啊！佢其實拉高啲係，好拉。OK。呢邊轉，運到個波。你應該放後啲啊，放呢個位。呢個位應該提得多啲，唔係嘅陣個半場縮得太細，快點太細。俾，搶苗，射！翻步，喂，互出！走啊！搶，往前跑，搶！拖車！搶啊！你都跑啦，搶你唔夠啊！你轉頭啊！唔係你再跑多啲拉，直接拉，幫佢拉防線走嗰種。佢係咁跌踢嗰邊啊！我覺得佢有啲原問題咯，佢個波。冇，走！對人！睇標啊！屌！喂，唔使標啦！對好個人就得㗎啦，搶！如果對面咪放你嘅，你係照射啊，冇所謂。即係啱嗰個佢又好明顯收縮咗少少，你問我如果面無線，其實一定要殺上嘛。佢邊多人？回翻，係啦，嚟波，進，reset，會射，嚟波，喂，如果前面破咗，快少少翻手，佢一定識射㗎。飛哥，做咩？阿搶擋咗人先，阿搶你企喺度擋咗人先，冇擋到啊，冇交到。搭
車王，嗰個死波要抄咗佢啊！佢得一隻嘅咯啫嘛。舉手！3蚊啦，另一邊追，收。波！記得嗰個佢哋一死波，佢傳大個，呢個位可以傳，嗰個位就抄㗎啦。大個嚟。好。一球換喎。可以俾我哋睇下。我唔係要講咯，我就知。唔係你聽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點解啱啱做唔到就係因為你企咗呢度啊，你擋唔到個人啊，因為佢個人係咁樣出㗎嘛，係咪？你應該你個人小明照走，係小明照走，唔好停喺度照走，俾到你一個點啊！你唔走佢就俾你。咁另外而家嗰度阿莊要你都要做上去㗎啦。阿搶，你個擋上完嗰條線擋唔到佢，嗰啲人走過。如果個身你喐開啲，防守喐多少少，快少少快防。入翻去。兩飯咯，小明。兩飯23啊嘛？冇一飯啫，一飯咩？兩飯啊！一啫嘛，冇兩粒，冇兩粒聲，一粒啫嘛。係喎，屌！一飯。喂，咩版啊喂？一粒聲啊嘛，一段啊嘛。籃板啊！你咪一走。喂，再傳你邊？有冇錯？好波！車王回頭，車王睇佢，前得一隻啊，車王。小明冇落手，唔落嗰啲。未做，贏啦，唔好亂走。唔得就換。阿寶，嚟，裝。進，你轉隻身去打啦，你唔得帶出嚟啊嘛。唔使咁搶啊！要收後啊！要收後少少啊！唔該換人。慣咗係監獄個人都監牌要放波啊！屌2球3分。落翻位。邊個？
冇。喂 ，weak side 要 hell 啊！睇嗰啲3分咋？睇3分啊！你喺邊個啊？喺度。拜拜。沒有，發波喺第二個插入嚟啊，後邊啊，邊開你唔會講？插咗嚟啊，小妹，後邊啊，阿俊，買啦，隻手出去啊！冇，你哋嗰陣時就俾多啲心嘅感覺，即係你上去嘅時候，你哋唔好只揩住佢啲，你一係就俾佢行，唔係你一係就俾喐，你一係就俾喐開先。唔係啊，唔係你咪俾呢樣嘢推開你走，推翻佢向嗰條線射。籃板交嘅卡實啲，你同埋呢個兩球空切入嚟俾啲對方，點樣咁揀得空切入嚟？你全部冇人做對抗啊！而家冇人做對抗。自己上啲球，費事出多啲聲啊！成日兜走都冇人講嘢。而家俾多啲身體啊！明唔明啦？上去俾多啲，就算你追多，你知道要手都要死。講嘢啊！講嘢啊！出聲啊！你哋會唔會？出聲，你換防出聲，幫都要出聲。籃板啊！翻步啦！嚟啊！走啦！走啦！走啦！喂！黐翻，黐實！屌下俾佢夾。舉手得啦！哇！打兩。俾啲力，俾力。你俾喂呢條友咧隔離走過俾對方打下撩佢嗰邊。你佢哋老母同佢作啊，即係冇佢咁。上！係啦！俾！行底抽你啦！走！推！喂屌！俾好啲！好低位跑！嚟波！唔使，你手頂又唔做啊！手頂唔做。
慢慢攞實，抄，走啊！打死我！搞掂！我屌，籃板，去啦！快啊！過喺後邊。有波金，哎呀！揾翻自己嗰個，37秒啊！高低位，俾唔到冇眼俾啊！喂，high post 嗰啲俾多啲。你大隻佢啱嗰個左邊嘅時候，唔係啱左邊嗰個位。你哋係咁，冇理由唔識公2-3嘅喎。而家出面成係咪仲高低位？而家係最冷係射唔入啫嘛，射唔入咪轉換你嘅方法咯。喂，咁以前呢個邊個插中黐會插中嗰個？而家同埋插中唔入就唔好再射啦，即係咁得你輸咗啦已經係嘛？插中打翻高低位，人哋出邊就係放你射係嘛？咁你射到起為止人咯，係嘛？打多啲高低位 inside outside 咁打，出翻嚟你都唔射啲啦，全部都係你出邊打入嚟晒全部喺度，全部都係人嚟嘅，我點射？個入分波分大啲場，同埋你哋而家要打高低位，唔係在喺唔係正波嚟嘅，同埋你如果快對面你對面跑多啲人，跑會當場咯。喂，釘人，人哋一步過你哋。知道。加。1、2、3，喂，做釘人唔使做啊，跟住1啦。挨1把，挨得似1把打陣。如果俾佢過啦換防冇所謂啊，俾佢過換防，俾身體佢啊，最身體啊！俾，係啦，恭喜！
縮氣縮氣，佢撞到你就算啦，唔好推佢出去。啱手都好好。一陣係啦，縮一縮。要換就出聲啦！舉手！都守唔到。快啲！你防住先，你防。好波！喂，咩位啊？咩位啊？喂，要咩位啊？縮氣縮氣，因為佢哋防得好。使乜佢動佢都動嘅啦，佢動你又唔有臂力。come on，我快啲嚟！過你唔到㗎，過你唔到㗎！有咁易吹咩？喂 ，Rick 沙要協防少少啊，協少少防，唔使跟死嗰個人㗎啦，人到波都得㗎啦。冇練過呢個，呢個冇練過。嚟，星紅靚，好，過你唔到，揸冧手，打啦！咩好位？過唔到你㗎！有檔，抽走一場，走啊！好波！繼續俾身體上！過你唔到㗎！抽！喂，好啊！拉！得門，快少少，再傳，星紅冇啊！OK 喎，你又打！唔得，傳唔得傳。再傳啦，傳。唔得就傳。多進。一步啦。咩位啊？你咩中鋒唔使快 ，OK 嘅。我換站。係就。唔係你兩個拍兩隻慢嘅搞唔掂。你睇嗰個睇得到。係嗰隻。喂屌！小明，如果條線太近，防守拉一度，褪出嚟少少俾佢接，俾佢傳。過你唔到。
嚟啦！慢慢嚟啦！上啦！係啦！抄！冇啊！冇到啊！冇，唔得，再傳，唔得傳，唔好停。等啊，等3分嚟㗎咋。一就射咗佢啦！唔係啊！我知啊，所以第二個答問題，你而家全部好慢嘅，你但係射㗎嘛，如果佢唔上嘅話，同埋因為因為防守啊，追唔到啊。換人啊！哦 ，OK。幫羅賓嗰個係啊，我哋睇下。kick 到隻腳，係啊！喂，咩位啊？咩位？反防！冇個衝過啦！一定！一個衝上其他翻防得啦，唔好3、4個一齊邊個波？邊個打翻中間嘅？阿莊，打咩位啊？咩位都可以係咁衝上。好波！上得阿海。有兩支係咪？係難嗰啲。繼續追啊！大得，好嘢係啊！右邊打啊！搶，左邊。上去啦，俾強到啊！左一擋，小明。幫佢。上晒！